嗱，其實翡翠手鐲咧，真係冇你哋想象中咁貴嘅啫。嗱，最近咧有好多啲靚姐，都話想搵條不二款嘅翡翠手鐲，都話戴翡翠手鐲好過戴金佢嘅，話得最多咧就係白月光嘅。都明啦，其實後生細女咧都係比較中意白月光、紫羅蘭嗰啲嘅。近老夫子咧今日就專門出咗批白月光嘅翡翠手鐲，水頭縮到你唔信嘅。我哋一齊睇下啲手貨，你睇下佢個水頭真係縮到好似一汪清泉咁嘅，後光度下尾月光。我依家就去條成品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個效果究竟係點樣嘅。一定要水開大少少，再聽下啲聲，就能整埋張砂紙可以拋光嘅。你睇下上下背住個光可以睇得出嚟，呢種就真係唔使質疑嘅啦，夠晒腦嘅，搞掂即刻攞去拋光。哇，睇得到嘅光啊，未拋好啊，依家拋好晒，因為佢拋光雲先啊。呢個種嘅話咧就已經係無可挑剔嘅啦。搞掂，佢係要達到嗰啲種佢啲光先可以呈現得到呢個。搞掂，我哋依家攞去睇，攞去嗰邊睇下成品效果究竟係點樣。哇，你睇下，依家條成品出咗嚟啦。你睇下，起完貨之後咧，純正潔白嘅底表，噴配住少少嘅天空藍嘅底色，戴上手咧即刻就提升氣質嘅。手鐲打磨現亮光，佩戴起身真係好舒適嘅。無論你係日常佩戴定係失條重要嘅場合，都係最佳之選嘅。更加嘅意義咧就係圓滿吉祥。依家同大家一齊睇下自然光，其實最真實。我哋一齊出去睇下自然光效果究竟係點樣。哇，你睇下喺自然光下咧，你睇下嘅透手感幾足，兼且係咪好冰透嗰種感覺俾人睇起身？因為佢嘅底子夠靚啊嘛，硬度又夠，條型又好。你睇下達到9嘅厚度都可以顯示得到更透手嘅，你就知道條手鐲個底都有幾靚嘅。而家自然光我哋就已經睇完啦，你哋係咪睇到新咗咧？如果睇啱中意嘅話咧，同老夫子打翻一聲，我要一隻，我嚟同你哋安排。